買樓揾高樓一定有着數啊！今期咧同大家推薦一間市區樓，係中山市市區嘅樓啊，46萬總價可以買到間70幾方，差唔多80方嘅單位。嗱，呢個咧就屬於我哋後邊天基疊彩領峰嘅單位啦。現樓現證啊！國慶期間嘅話咧，呢個盤賣得幾好嘅。咁啊，依家嘅話咧，身處嘅樓盤嘅話咧，同大家介紹下嚇。有兒童樂園啦，咁啊隔離嘅話咧，仲有羽毛球場同埋籃球場都有嘅。咁佢呢度咧係分3期開發，依家目前1期嘅話就現樓入住狀態，2期嘅話咧就係明年年頭開始動工打樁嚇。嚟過現場你就知㗎啦。咁對面嘅話咧就係一個文北山公園啦。咁其實咧選擇呢個樓盤嘅話咧，你可以咁樣去理解下。如果你選擇商圈附近嘅話咧，就好繁榮，咁但係嘅話咧就好熱鬧。咁樣嘅話咧會比較塞車。你選擇呢度嘅話咧就唔會驚塞車嘅，因為度係比較寧靜，亦都係屬於我哋市區嘅一個 location 嚇，並唔係吹水嗰隻，真係市區南區戶口嘅。咁加上嘅話咧，佢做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、我哋外邊係自帶商業街嘅，但係咧唔係樓下嘅底商喎。其實有好多香港業主嘅話咧，佢會好反感就係、我上面住人，樓下係商鋪，樓下開燒烤檔嘅話咧。我今晚唔使瞓㗎啦，油煙又大，噪音又大。我哋呢邊咧就係外邊係商業街，裏邊就係樓盤。樓盤同埋商業街之間嘅距離起碼有成幾廿米，所以嘅話咧，佢就算點樣去搞燒烤檔，點樣去搞油煙都好，嘈唔到你嘅。咁最加上係乜嘢咧？最加上就係、咁我哋係樓同埋商鋪之間分離咗，唔會阻礙你自己使用㗎嘛。行去小區門口出去，行都可以大概百零米到，咁你就可以享受到我哋商業嘅帶嚟嘅一個吃喝玩樂嘅一個配套啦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疊彩領峰啦。咁所以嘅話一定要睇睇我哋呢個視頻，睇下我哋46萬總價買到間80方咁滯嘅市區樓，其實好勁係生咩樣啦。嗱，樣板房時間到啦，70零方嗰間咧就冇樣板房嘅，直接睇現樓嘅。咁我哋而家嘅話咧睇樣板房就睇翻一間90零方，其實區別唔大嘅，少咗間房咁大把嘅啫，局部細啲。咁但係70零方嗰間嘅話46萬總價嘅啫，市區樓睇住我哋嘅山景房，香港地咧山景房係貴過海景樓嘅，呢個我知道，所以咧一定過睇睇山景樓嚇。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93平方嘅戶型嘅一個設計啦。咁結構連板會有嘅，結構連板呢個位置其實好細嘅啫，用唔用都冇乜所謂，我覺得嚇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選擇翻我哋嗰個加樓標準俾你見識下啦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選擇1200蚊一方嘅加樓標準嘅話，佢就會有精裝俾你嘅，現樓現證，但係要俾翻6個月時間俾我做裝修。但係我會建議你咁樣。呢邊嘅話咧，其實唔自己去做裝修好過俾佢做嘅裝修啦，因為佢1200蚊裝修嘅話，我覺得麻麻地。呢邊嘅話咧就係、我哋嘅東南向嘅景觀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、對面嗰個山景咧就係、我哋文北山公園嚟嘅，幾出名㗎。文北山公園佢係一個市廢嘅一個公園嚟嘅，咁啊可以拍得算我哋五桂山公園咁樣嘅。咁啊客廳闊度就3.5米嘅。咁70零平方嗰間嘅話咧係3.2米窄啲，跟住咧就冇咗出邊嗰個入戶花園嘅位置。呢邊就係我哋房間啦，咁呢邊嘅話咧就係可以放低3床，亦都會有我哋嘅一個衣櫃嘅位置。咁我哋最40零萬嗰間樓嘅話咧就係少咗一間房嘅，咁佢就得2間房嘅啫。衞生間都係差唔多大細嘅，咁都係4-5個平方到啦。咁呢間房嘅話就係客房2。咁我哋房間嘅話咧嘅大細差唔多嘅，咁啊景觀都視野都好開揚。最主要呢個咧係賣景觀同埋賣一個價錢嚇。咁我哋46萬嗰間嘅話咧個房間就係咁大噶啦，同埋我哋客房1嗰間咁上下大細，2間房差唔多大細嘅。咁呢間咧就係北景93平方咧，佢個戶型設計咧會有主人房套間嘅，但係46平方嗰間就冇嘅。46萬73平方嗰間就係冇嘅。咁樣嘅話，局部嚟睇嘅話，房間大細都 OK 嘅。咁咧佢46萬總價可以買到間市區樓，唔係嗰啲咩好偏僻嘅地方，直接係市區樓，文北山公園隔離。中意安靜嘅朋友仔咧，咁就唔好錯過啦。46萬總價可以買到間樓，2房，仲係好樓層，視野開闊，僅此一間㗎咋。
中意嘅話咧，聯繫我哋仲有私人貼士俾你㗎。好，再睇間大啲嘅。嗱，睇間800方嚇，咁呢個咧亦都係標裝嘅單位，即係交嘅標準。如果你選擇有裝修嘅話咧，佢就咁樣交納標準俾你㗎啦。一換口呢邊嘅話咧，同樣係會有一個我哋嘅結構連板嚇。咁結構連板咧係全贈送嘅，要你自己後期去改造咁樣。我哋交樓嘅話咧，就似得佢咁樣係鏤空嘅，所以嘅話咧，要你自己去鋪我哋嘅地板啦，或者係叫我哋嘅鋼板啦，跟住然之後封窗咁樣做利用嘅。咁呢個就大橫廳設計，110平方嘅話咧，咁佢實面積幾好㗎。佢咧廳嘅前後長度咧大概會有6米，左右會有4米半，都有20幾個方喺度㗎個廳。咁啊廚房貪件套咧，佢係交樓時候係冇電器嘅，要你自己去買。有櫥櫃有廚台咁樣，買翻3件套其實唔係好貴嘅啫，平平地3、4千蚊有成交㗎啦，3件套已經。嗱最靚咧係個景啊！咁呢個咧主要係賣景嘅，文北山公園就喺對面。咁而且嘅話咧，最主要就係呢度安靜啊！呢度真係好安靜嘅呢度。咁啊兩睇啦。如果你中意熱鬧嘅地方嘅話咧，可能你會揾翻我哋嘅商圈附近啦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安靜嘅地方嘅話咧，我不妨去睇睇呢度嚇。7200蚊到就係毛坯，8400蚊到就係精裝，咁就可精裝可毛坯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睇翻我哋房間其他位置嚇。房間1.5米床放得落嘅，咁亦都係可以望翻我哋前後冇遮擋啊。呢個樓盤咧最大嘅賣點咧就係安靜，同埋我哋嘅一個視野開闊。我哋而家係喺18樓嘅位置嚇。衛生間嘅話中規中矩啦。客房2，呢間房係細啲嘅，放得米3床嘅啫，做多個衣櫃 OK 嘅。咁佢交樓嘅時候咧，如果選擇精裝嘅話咧，放房門做交樓嘅。呢邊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同我哋陽台一樣咧，朝向南向，仲係要東南向添。咁然之後，佢個景觀依然睇翻我哋文北山公園。衛生間嘅話咧，會比我哋公共衛生間會略大啲。咁樣嘅話咧，就中規中矩。交樓嘅時候嘅話咧，我哋3件套都有齊嘅。咁我哋衛生間呢個位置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蝶彩領風最新搞嘅一個優惠政策啦，7200蚊毛坯，8400蚊精裝，最平嗰間，如果你選擇最即係揾間2房可以嘅70零方嘅毛坯嘅都唔緊要嘅，我哋有間頂樓46萬搞掂，係啊46萬總價，你可以買市區樓，中意嘅聯繫我哋一齊約個時間飲茶食飯兼睇樓。